大家睇下就係呢個情景啦。對上一次見到呢個情景咧，仲係2個月之前啊，就係講就係一模一樣噶。咁其實平時都生菜8蚊，菜心7蚊，嗱過年價係咁噶嚇，唔好以為好驚人啊，有嘢食就好嘅。今日咁嘅天氣咧，就真係啱啦。呢個係真限佬嚟嘅，冇嗰種熱住一路熱住嗰種電磁爐咧，一唔係熱嗰頭，一唔係唔熱，就係咁啊！炭佬咧凍到咁凄涼，你仲可以擺喺手上去燒添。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咧係南太，今日終於可以陪到個老婆出去食羊肉煲嗱，就係呢個啦。今晚咧，我哋就喺呢度食，同埋咧，我哋已經同話事人溝通過啦。5點鐘開門，仲有呢度，千祈唔可以遲。嗱，而家嘅氣温咧係11攝氏度，大家睇下，仲係晏晝3點幾。按道理咧，一日之中咧，如果去到8月9月嗰陣啊，呢個鐘數係熱到你癲啊嚇！咁啊，時至今日咧11度，據說係凌晨啊，仲喺黃埔錄得幾多度啊？4攝氏度係今年最凍嘅嚇。咁啊，食羊肉煲一流啦。咁啊，但係咧，羊肉煲5點鐘開檔，4點9過去啦嚇。但係而家呢個鐘數咧，都仲有3點9都未到，仲有1個鐘頭。咁啊，帶大家行下南太啦嚇。不過可以同大家講下冇嘢睇嘅。嗱，呢度就係南太啦。平時咧熙熙攘攘嘅，咁啊依家咧就水靜鵝飛。嗱，仲有呢個寫字啦，初9啟事。咁啊，影片拍攝當日咧係初4嘅，即係佢人哋先放咗一半假，你就諗住嚟呢度趁熱鬧，真係唔好搞啊嚇！咁啊，唯一一個好處咧就係你中意點停都得啊，你唔好打橫架車喺馬路中間就得噶啦。我哋啱先都係隨便停埋一邊咁啊，當係得噶啦嚇。我仲諗住同個老婆過嚟呢邊行下南太買下啲飲料，我仲氹佢，我話有嘅，因為而家咧啲飲食業應該好翻噶啦。嗱，大家睇下就係呢個情景啦。對上一次見到呢個情景咧，仲係2個月之前就係講就係一模一樣噶。咁而家係因為放假，嗰陣係因為疫情圍晒水馬，不過以前咧就會有人守，依家咧就冇人守。咁啊，講下南太南太呢度咧除咗嗰啲煮嘢食嗰啲器具之外咧，好多都係賣呢啲食物嘅加工呢啲味料嘅。咁啊，譬如茄醬都有好多，而且好多時候咧都係有啲進口㗎。如果係好似我哋啲人咧，成日中意飲汽水咧，呢度都可以有好多選擇。譬如泰國嗰啲蘇打水一啲進口嘅汽水，好多都可以揾得到。調味料辣椒仔嗰啲辣醬全部都揾得到。咁啊，可惜咧，全部關晒。咁仲有一啲烘焙嘅食品啦，好似嗰啲芝士大嚿嚟呢度買，其實都係好抵嘅。好食啊！嗱，前邊個老細仲有搬緊貨，都有零零星星一間半間近門口啲地鋪咧，又或者佢要供貨俾嗰啲客戶咁佢哋可能都會開，都唔出奇，但一成都冇咯，我覺得。南太咧係好近燕子崗球場嘅，呢個球場附近咧有2個大型嘅商場，一個就係正前方一直去嘅萬科里。咁啊，之前咧嚟呢度食嘢嘅時候我同個女去過啦。咁隔離呢度咧就宴會廣場，都幾多嘢食嘅。今日大年初4，該拜年拜年，該打麻雀打麻雀，咁好多人咧陸陸續續又出翻嚟呢啲商場，即係非旅遊景點咁嚟購物會下客咁噶啦噃。嗱，呢個鐘數4點對面嗰個披薩店一般啲啦呢邊賣金太凍啦，我哋落下邊嗰層行下邊好似就有當食雲吞麵都幾好嘅。嗱，又有呢個和府撈麵之前我同大家睇過嘅，其實我都幾中意食嘅。有時候咧腸胃唔係好舒服咧，可以試下，譬如話呢個咩草本酸辣湯加小排麵，佢嗰啲肉係幾好嘅。會員價36，非會員價39，我就豬腸麵添喎。仲有如果咧有時候食得飽滯，呢個肥牛麵幾好嘅。甚至乎
精品牛肉麵都有28蚊，就係最經濟嘅啦。佢哋嗰度仲好得意啊嚇，仲可以咧你啊揀嗰啲小食啊，一碟一碟啊，嗱好似呢啲咁樣咧，芝士啊、雞肉串啊咁樣，雞扒咁樣幾蚊一份咯。好似呢啲咁嘅連鎖鋪就梗係開嘅，但係咧有啲私人租嗰啲攤位咧就梗係唔開㗎啦。咁因為咧呢度係通往地鐵站啊，所以咧人流係 OK 多㗎啦。幾間連鎖店啦都係有開咯。嗱，呢個商場咧個好處咧就係咩咧？雖然佢唔係好大，嘢食夠多，同埋空氣夠好，好多咧都係呢種戶外部分嘅。咁當然我哋成日行都係行一樓嘅啫，樓上咧仲有好多嘢食，譬如呢個探魚啦嚇。哇！我哋進行一個好耐都未做過嘅活動，就係睇樓價啦嚇。咁啱喺呢度見到喎，呢個係未拍過嘅，睇下先，睇下有咩我熟啲嘅先。嗱，燕子崗啊，呢個右下角呢個啊，燕子崗32平方85萬，一房一廳中樓層，呢啲應該係冇電梯嘅啦嚇。嗱，呢個仲平啊嚇，75萬。曉港東3馬路36平方。大單間有陽台，可改一房低樓層，即係可能2樓啦，係嘛？咁一睇完平咧，又睇下啲貴嘅咯喎。嗱，呢個4字頭啦啊，95平方悅安花園，唔好意思，我唔知喺邊啊嚇。3房2廳高檔小區，咁肯定係喺附近嘅。全明屋啫，哇，夠過萬喎，係嘛？全明屋圍到4萬蚊1平方。又或者呢個我稍為比較熟悉嘅嚇，西馬路曉港西馬路54平方可以砌到3房1廳出嚟㗎嚇，咁啊150萬，或者5萬蚊1平方有找啦，係嘛？咁啊至於上邊呢個比較好老牌少少啦，南珠廣場91平方370萬，地鐵上蓋3房2廳，廳出陽台啊，呢個緊要啊，花園小區370萬啊。好啦，經過不遠咧，我哋終於嚟到市場啦，因為真係仲未夠鐘食飯啦。咁我哋嚟呢個市場下，我知道呢個市場就唔係好大嘅，都入去睇睇啦。呢啲街坊市民都要買餸㗎嘛，咁一嚟到見到賣水果先。嗱，過年咧都要買餸嘅，咁咧到依家啦，差唔多過完年啦，到中段啦，咁啊梗係要買翻啲水果啊、蓮藕啊，8蚊斤係嘛？咁至於市場有冇開咧，真係唔知㗎，好似就喺呢個口入去。冇錯啦，就係呢個口入去。睇個樣好似關晒門喎，都有幾檔賣花嘅，係嘛？都有幾檔賣花。咁呢隻市場原先都唔係好大嘅，賣劍蘭㗎啦，左邊賣水果啦，同埋紅白藍遮住咗啦。因為咧呢幾日好多人咧都係第一外出食飯嚇，尤其咁冇事啊，咁梗係快啲去探下啲親戚朋友啊嘛。咁啊，所以市場咧就係咁樣啦。我都唔入去睇啦，入去睇落去望下係嘛？落去睇下，老婆話我哋落去探下險喎。有聲㗎喎，有鋪頭開檔，有幾檔，有幾檔。係咁嘅過年。係啦，過年都係咁㗎嚇。有啲菜賣，因為原先諗住咩人都冇㗎啦。咁其實平時都生菜8蚊，菜心7蚊。嗱，過年價係咁㗎嚇，唔好以為好驚人啊，有嘢食就好㗎。買咩睇啦，老細？咁就菜少啊，買餸嘅市民嘅自然都唔會多啊嚇。馬蹄又8蚊，生菜就8蚊，菜心都係8蚊嘅。咁蘿蔔就2蚊，過年價。慈菇8蚊。咁都仲有賣雞同埋賣豬肉嘅，但係就僅此而已啦。連呢邊都冇開。喂，睇得出平時呢個市場咧，即係室內嚟講都算幾熱鬧㗎喎，應該係啊。過年就係咁㗎啦嚇，所以咧過年我哋好少會拍市場片就咁解啦。你哋覺得好唔好睇啊？買埋喎，58蚊斤咁交關嘅咩？嗱，就係咁啊，起碼到初七咧都係咁上下。初七啟時，初七就要開工。咁就基本上係咁啦，開始開工啦。初五、初六就開始有啲
大市場啊，嗰啲咩清河市場啊運貨翻嚟，咁佢哋就開工噶啦。一講羊肉，我又戚起條筋啦。而家翻去食羊肉嗱，而家仲有一啲蝴蝶蘭啦，幾醒目噶。外邊就係花檔。銀牛嚟到藍珠廣場門口，我非常之記得咧，隔離呢個叫一福記有條竹升咯喎，我哋過去睇睇。我恨食佢好耐啊，不過今日好似冇開門喎。嗱，就係呢個啦初五啟市，咁啊今日初四即係聽日啦我最記得呢條竹升噶啦我今日仲有機會摸下佢添，同埋裏邊有隻貓有隻貓個老婆話貓，哇！呢條竹升幾粗幾長，下次我一定要嚟食就係咁摁咁摁咁摁，咁啊摁到碗麵出嚟啦，真係粥嚟嘅，係嘛？又唔貴喎，大份6福麵12蚊咋，我揀個最貴嘅睇下咁右邊係飯，最貴都係14蚊咋，鮑魚雲吞麵咯，真係值得要嚟一次幾靚個麵，6福麵即係魚蛋麵，上邊呢個就係呢個啦，6福麵就係呢度啦，一定係要坐喺戶外咩打羊肉煲就係呢度啦。我哋揀個坐邊邊定係點好咧？好嗱，終於等到5點鐘我哋一切搞掂啦。咁話唔定我哋係最早上嚟嗰頭客所以而家冇人係好正常嘅。咁燈就啱啱開好多人坐喺呢度，咁到時再晏多半個鐘頭到呢度滾下煙霧彌漫㗎啦。咁再嚟讀餐牌之前咧肯定係要講下啲配料啦。腐乳呢個應該係唔知咩醬，呢個係蒜蓉辣椒醬，呢個要試過先知咩味道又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睇下右上角呢個就知道佢哋係用點樣嚟煮食噶啦。冇錯，係用炭爐嘅，唔信嗱呢度呢個就知啦，係嘛？咁然之後咧，牛水骨一份48，牛肚58，咁呢啲咧就係叫單點嘅。咁你話哎呦我唔夠食整個豬肉滑食下，整個唔夠食整個牛肉滑都得嘅。我哋應該係炸枝竹啦，會加啦，同埋仲有華豐嘅，我記得呢邊唔見嘅，轉過嗰邊呢個啦，招牌羊腩，咁208蚊一斤，特價咧就180，咁包埋個煲底噶啦。又或者呢啲精品牛雜煲細煲148，咁你睇幾個小妹妹嚟食又可以嘅。我哋梗係羊腩煲啦，係嘛？咁除此之外仲有羊肉煲啦178，羊頸煲208，哇！羊頸過癮羊靴我都食過嘅，真係唔好意思羊靴係我唔識食我唔識欣賞真係。哎呀，再唔夠啦，咁睇下我咩想食青菜嗰啲加唔加份或者問下老細裏邊會有啲咩先啦。今日咁嘅天氣咧，就真係啱啦！呢個係真炭爐嚟嘅，冇嗰種熱住一路熱住嗰種電磁爐咧，一唔係熱嗰頭，一唔係唔熱，就係咁啊！炭爐咧凍到咁凄涼，你仲可以擺隻手上去燒添，喺呢度暖住隻手，哇正有火星出嚟啦！老婆仲話整個雞翼喺度燒，我自帶食物加收，唔得嘅，係先知蘿蔔落咗去先，會唔會寫出嚟㗎？唔會因為蘿蔔咧就食到尾都仲得嘅，索味。我哋等呢餐等咗好耐㗎啦，而家咧再等多陣就有得食啦。個煲未滾，我哋就搞住先啦等蘿蔔啊嘛。原來下邊就有馬蹄枝竹嘅，吸住佢先啦，吸住。再嚟咁，我哋啱先咧就加咗呢2味嘅配菜，枝竹啦，同埋一個河粉。如果再唔夠咧，我就會加個華豐即食麵嘅。咁然之後咧，呢個咧就跟一個套餐裏邊有嘅生菜，就所以又唔使再叫生菜噶啦。因為咧我哋坐呢個位咧係天台上邊㗎，咁我哋又冇揀個棚下邊啦，因為今日唔落雨啊嘛，咁我哋咧就揀咗頭頂係冇瓦遮頭嘅。咁個老婆咧就等緊滾嘅時候咧，就喺度煮緊隻手啦。哇，好暖啊！炭爐羊肉煲落雪都唔怕係嘛？
正啊，滾啊，一滾就食得啦。咁首先咧，你呢個炭爐咧係唔可以較火候嘅啊。咁食到後邊乾乾地咧，就要去加湯嘅。我食件腐竹先啦，羊肉可以滾下。咁先食腐竹，夠晒正啦。腐竹咧就唔滾得耐嘅，哇係啊，就嗰啲煙，哇嗰啲湯底好味道啊，蘿蔔雞味啦。而家呢個階段係食腐竹嘅，甚至乎啲腐竹仲可以擺啲落去喎，係嘛？咁羊肉咧係仲需要少時間嘅，老婆咧就準備掉緊啲腐竹落去，都幾多啊咁啊！嗱呢啲咧就烚下，咁啊最快就食得。哇，係要整到咧有少少寫啊，準備寫出嚟啊！咁咧嗰啲湯汁咧就會滴落下邊，咁啊最好味啦！哇，跟住咧呢個位置咧，當啲風一吹埋嚟咧，就係啲火星吹出嚟嘅。要熱天咧就唔好制啊，冬天冇所謂。同埋咧，我啊知道今日啊嚟食呢個咧，所以啊着件牛仔褸，咁啊唔怕啦嘛。如果着件嗰啲膠啊嗰啲褸啊嗰啲風褸咧，咁就唔得啦嚇，一個窿咯。天台就唔得啦。係啊，天台就不能夠咁嘅。試呢個先，應該得㗎啦，浸過。湯汁教得好好。不過咧，嗱老實講，呢個湯汁咧，我哋之前食過㗎啦。老實講，確實到後段咧係會有少少變鹹嘅，咁呢個好正常啊。咁所以咧食到半路咧就要叫阿老闆娘加啲湯，到時加湯好震撼啊！阿老闆娘停唔到手啊！佢猛咁話佢啲牙好過我喎，咁係嘅。嗱，我食羊肉煲咧就要配枝竹嘅啊。咁啊打邊爐咧就要配豆卜嘅，唔知點解喎？羊肉煲咧嗰啲湯底咧同枝竹係零舍夾嘅嚇，可能我認為啦嚇，會唔會係話豆卜咧就索汁更勁嘅？咁啊呢啲咧相對就冇咁勁咁啦嚇，因為呢啲湯底始終都係比較鹹嘅，同埋枝竹可能炸得多啲嗱，呢還是點咧？唔知啊。再嚟個湯底咧。啱先我食個腐竹就試到啊，有啲咁多藥材味嘅嚇，乜飲啊真係唔好啦嚇，因為呢啲係不適合飲嘅，慢慢等佢滾，我都覺嗰啲腐竹好香，有咗嗰種豆嘅味啊，同埋嗰啲羊肉嗰啲味咧夾埋咧，真係嘅。尤其而家咧天氣凍，真係正啊嚇！真係忍唔住。喺呢個時候咧，個老婆竟然話呢個蘿蔔得夠薄，係喎，透透地明咯喎。切得厚嘅真係未得啦。咁啊得㗎咯噃，嗱呢件可能爭啲，呢件好似爭啲。我點解件都覺得好似爭啲嘅咧？夾起身先啊！可能一遇冷佢又會得翻啦，係嘛？夾起先啦。咁喺呢個時候咧，我要整條菜落去過佢先啊！生菜咧呢啲要咁樣嘅，要噏落去嘅啊，因為啲湯底唔多啊嘛。但係生菜咧又好快得噶啦噃，呢啲啊真係兩個人啱啱好啊嚇！個女又唔肯嚟，唔嚟走寶咧，佢仲好，我哋可以食多啲係嘛？佢啊食好多腐竹㗎，佢嚟又唔識食嘅，佢又唔識食喎。整條生菜咁啊係。講起食羊肉咧，個老婆真係叻過我好多。生菜攤凍下先。咁我唔同老婆啊，我羊腩啊真係要擺到最後，因為無他啲牙唔係好掂啊。我通常會先食咗呢啲先，等陣咧再叫阿老細加啲湯咁樣嚟食。食生菜，新年流流，梗係要生菜啦，係嘛？所以咧要求就算個套餐冇生菜咧，我都會點一份。咁千祈唔好同下邊嗰啲醬料撈埋一齊嘅，整啲啲蘿蔔擋佢。哇！就算未食羊肉咧，我已經感覺到個嘴唇咧有少少結塊啊！嗰啲叫咩？擎住咗嗰種感覺。
嗱又真係喎，嗱呢件蘿蔔啊比較早夾出嚟嘅，擺咗一陣放涼咗，誒真係透透地明㗎咯喎！食呢啲羊肉煲啊，重味嘅煲啊，一定係要點啲索汁嘅菜啊！啊蘿蔔好食啊，真係，哦佢切到咁薄㗎喎，佢就唔似我哋去食牛腩嗰啲牛雜嗰啲成件嘅，熟得夠快啊！喺呢度再點少少汁，其實真係啲蘿蔔靚咧，佢先至唔苦，佢自己煮啊！其實呢啲蘿蔔都夾得起喎，如果唔係真係會爛嘅喎嚇，爛嘅，再唔係就爛。夾晒佢啊！我食晒啊！你夾晒佢？成碗滿嘅咯喎。好，咁我夾晒佢啦啊！咁咧呢個時候咧就慢慢加湯，唔該。哇！嗱一加湯咁，我哋就可以慢慢滾啦。可能淥牛河之前會再加多次湯。咁啊，依家使唔使等啲腐竹嗰陣時等佢滾翻先咧嚇？唔好理佢啦嚇，凍冰冰，繼續食蘿蔔，食完蘿蔔食菜。佢咧已經將所有腐竹懟晒落去啦。咁啊加完湯之後咧，嗰啲湯咧又慢慢滾，一滾翻就食得。咁啊側邊咧仲可以加啲菜，係嘛？炸過嘅。炸過，梗係炸過。如果唔係會浸得耐會變到好糊嘅嚇。咁至於我哋就繼續食蘿蔔啦啊！繼續食啊！哇！嗰陣炭香味開始嚟啦。喺呢個時候咧，我開始食羊腩啦。咧呢嚿勁喎嚇，呢嚿得唔得？就呢嚿啦。咁啊喺我準備食羊腩嘅時候咧，食客咧亦都越嚟越多啦。咁啊啱先咧，我仲懶巴閉話一定要早去，其實咧晏啲咁多都好。不過早嚟嘅好處咧，就可以你任揀台啊。跟住點少少腐乳醬啊、剩啊嗰啲，咁啊等落口，咩都唔騷啊！由一開始嘅時候凍冰冰，食到依家人已經軟粒粒啦。嗱，用炭爐食嘅煲咧就不多，羊腩就多，應該仲有龍津路嗰間都係嘅，同埋咪上早幾日食嗰個面行前嗰度啦，嗰個咩榮記定咩啊？但係都係擺喺路邊食嘅嚇，咪就係夜晚自己雞嗰啲我唔識啦，即係朝頭早會開門嗰種。咁咧我嘅食法係咁嘅，嗱首先咧啱先咧就落食咗嗰啲腐竹啦，咁然之後咧食菜食蘿蔔食到最尾我先至係會食。羊肉嘅，因為無他嘅啫。因為我啲牙唔好咧，如果中意攆嘅咧，就梗係慢慢攆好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就應該好似我咁，最後先食羊腩嘅。等我慢慢燜。嗱嚟到呢個階段咧，個路咧已經紅到哇幾鬼勁。咁啲客人咧亦都越嚟越多，雖然未至於話敷晒啊，個天都未黑，好鬼早嘅啫依家。而家咧6點鐘都未夠，天都未黑。依家天晏咗黑啊，以往5點半就黑嘅啦。依家6點嘅天都未黑喎，食腐竹咧，好咁啊，差唔多啦。嗱，呢啲羊肉咧就已經可以入口噶啦，因為我試住先啦。啱先嗰陣咧都係有少少韌。哇！嗱呢個得啊，嗰啲咧羊排係嘛？呢個係咪叫做嗰啲骨脆咗先？你牙梗咬唔到嘅黐嘅咩？係咪先？咁咧成件抌落口，哎呀！咁然之後咧，因為係我同我老婆食嘅，冇所謂啦。點滿呢啲，點滿啦，腐就係呢嚿啦。哇！啖肉，再補件呢個，因為腐乳咧幾鹹啊，咁你再補多件蘿蔔啦，咁咪調和到咯。我又要發現一嚿我嘅啦嘛，係喎，呢嚿啊，哇！羊排參用下啫，呢個嘢。好似你要羊肉啊嘛，唔緊要，呢個都正。哇，慢慢接近尾聲啦，其實已經好飽喎，老婆話。咁咧嚟到最後尾聲啊，落埋個河粉咧一淥就得噶咯喎，係嘛？係啊。淥咗嗰啲味落去，咁然之後咧，佢啊中意食下嗰個皮係嘛？仲有一件喎。仲有一嚿。我咧就中意食下邊呢個，真係正啊，啖肉。咩啊？哦，你要唔要啊？要，梗係要啦。喂，你滿晒啦。係啊，滿晒啦。你食啦。仲諗住話留翻啲俾個女，如果佢嚟，佢有咩啱食咧？
我都唔知。雜煲咯，雜煲啦，係牛雜煲。雜煲咯。但係咁啊，牛雜煲咧係冇炭爐嘅嚇，大家要記住。咁啊，仲有一個忠告俾大家嘅，大家會認為，誒點解我哋係啊？點解我哋咁早嚟咧？有幾個原因嘅。咁首先你肯定唔知道佢多唔多人噶嘛。萬一如果多人冇位，不再講啦。第二，因為咧始終呢啲佢需要功夫嘅，就你如果遲嚟咧，可能會等好耐好耐。你梗係想啊快快脆搞，就算我哋最早嚟嗰個都等咗9個字，足足9個字先至開始食落第一啖咁，你要等佢啲炭着啊、滾啊、啲湯啊咁你先食得噶嘛，係嘛？所以咧早嚟係有好處嘅。一方面咧，仲有就係我哋因為要拍攝，所以早啲嚟嘅啫。今日已經算好啦，大家睇下呢一行咧，呢一行啊已經係都仲有位啊！我哋上一次嚟呢度咧訂晒㗎啦嗰啲。哦，上一次我哋嚟咧應該係坐呢個位嘅，當時係已經敷晒啦，叫老細加湯都加唔到，最尾個湯好鹹啊！今日唔會啦嚇，係啊，河粉啊淥淥就得嘅。咁啊，至於我咧繼續食埋啲菜先啦，仲有一件羊腩，哇真係好正啊！搣咗呢嚿骨之後咧，啖啖肉㗎，啖啖肉啊，冇牙都食到嘅，即係我咧。哇！嗱，我哋食飽飽啦，咁啊最終埋單250蚊就冇打包嘅，咁同琴晚差唔多，琴晚就少打包，但係咧呢啲今日食嘅就係仲正過琴日嗰啲啊！哇，暖粒粒個老婆食到。天冷嚟最好啊嘛！廣州老字號懷舊炭火煲。